但係咧係你嘅時間係不斷咁樣分薄，你可以擠壓嘅就係睡眠時間咯。無可否認咧，而家呢個 moment 咧就係我最唔穩定嘅狀態。如果一起身就天黑嘅話咧，我係會唔開心嘅，即係我會覺得呢一日好似乜都冇做就已經咁快天黑。我都有諗過呢個方法係咪一件正確咁樣學韓文咯。前2日咧，我嘅語樂堂就完成啦。作為一個讀過下晝班，亦讀過上晝班，讀過2間大學嘅夜班嘅人類咧，我究竟讀語學堂值唔值得咧？學語言咧，佢唔係咁樣上嘅，佢係一層一層咁樣。我而家今日接咗表姐啦，好耐冇見，我分配咗佢而家去沖涼先。咁大家見我敷住個 mask，因為今日時間真係唔夠嘅。其實而家係1點幾啦，上緊東東啦。呢幾日咧係超級忙碌啦，我屋企人咧就今日先走，咁啊表姐就而家嚟咗啲床單啊、被單啊、枕頭啊都要幫佢執一執。其實我嚴重懷疑我而家用呢個樣去做一個開場白，應該冇人會睇我啲片。咁我屋企人嚟咗我屋企之後咧就驚為天人啦。雖然我拍片就成日同大家講話，成日都要清潔，但喺屋企人眼中咧就我遠係達唔到佢哋覺得乾淨嘅標準。所以我屋企人咧就係一邊話我污糟啦，一邊就係咁幫我執晒成間屋咁窿啦啦嗰啲塵啊、貓毛啊，全部同我清咗一次。咁啊，甚至連個 storage 咧都幫我完美地執咗一次啦。冇錯，而家起碼至少呢度有路可行咯。我屋企人咧就嚟咗4日3夜，咁成個 trip 咧其實因為有個 BB 仔咁，所以好多行程其實都要就住個嬰兒。你係等佢嬰兒瞓着咗之後，你先去叫外賣炸雞咁樣咧。其實我覺得有BB 嘅人類咧，其實個世界係已經完全翻天覆地嘅。作為一個睇住屋企人湊 BB 嘅人咧，其實咁我係俾屋企人辱罵嘅。點解你見到個 BB 車都唔肯接啊？咁樣佢哋係覺得我係冇一個自覺性去幫手咯，即係覺得我好奪啊個人嘅，喺屋企裏邊最細嘅，所以喺我心目中咧，我係屋企人咧永遠都係行前少少先嘅，即係我覺得佢哋一定會 carry 到。咁所以有時搭巴士啊或者搭地鐵嘅時候咧，我會自己一支箭衝咗上去睇，我冇諗過後邊其實仲有個 BB 需要去幫手。唔講咁多，因為其實一波未平一波又起。喺我屋企人走嘅呢一日咧，佢真係嚟到我屋企大駕光臨。因為語學堂已經嚟到尾聲㗎啦，咁係星期日，我仲有3日後星期4咧就會考試，咁就有聽讀寫。今日做咗一個 presentation，好啦，啱啱順便洗埋個面。咁我今朝咧其實係馬不停蹄7點半起身就開始做嘢，跟住做到4點嘅時候就開始瘋狂咁樣背我嘅 presentation 啦。因為今日除咗有 present 啦，跟住仲有 quiz 堂，就係因為我上個星期屋企人嚟韓國，所以我就 skip 咗一堂。咁咁啱嗰一堂咧就係有 quiz 同埋有 role play。咁老師同我講話可以一次過 role play、present 加 quiz 做晒佢啊。同埋到而家咧，其實我一路都係好忐忑不安嘅。咁我就覺得而家呢個 moment 好似有少少錯。如果我每次去學一樣嘢，令到我咁緊張、咁痛苦嘅話，我會冇開心嘅動力繼續做落去。星期4咧就已經係要考試嘅啦。以前考試咧我會覺得好緊張啊、好驚啊咁。今次我考試嘅話，我係想放輕鬆啲嘅狀態。因為我嚟學我唔係為咗 pass 咗個堂 exam，唔係真係要去學文嘅嘛。學習係即係純粹為自己，唔係為任何人，亦都唔係為 exam 咯。當然考試成績唔好嘅話，點都會唔開心。但坦白講，去到而家呢個年紀，你回望翻以前，所以因為成績唔好嘅唔開心咧，其實都真係好嘥咗你去享受人生嘅嗰個 moment。一陣間就會幫表姐去執一執床呢個位啊，然之後再溫一溫書，至少今日起碼可以 pick up 3個 gram 啦，加少少散紙，跟住我先去瞓覺。唔講先，而家差唔多1點半，聽日7點半要起身，而家要瞓覺啦，真係今日真係好漫長嘅一日。Hello 大家，而家係第2日嘅下晝6點啦。我琴日2點半瞓覺，今日係7點半起身，所以但係其實我而家係睡眠不足嘅狀態。我咧係日大咗之後咧，真係一言難盡。但係咧係你嘅時間係不斷咁樣分薄，你可以擠壓嘅就係睡眠時間咯。今日無可否認咧，而家呢個 moment 咧就係我最唔穩定嘅狀態，因為我連做 gym 都好似冇做呢2個禮拜，因為就係發覺咗嚟完之後，跟住隔咗2個禮拜啦，咁可能我又 resume 咗做 gym， 然之後屋企人又嚟啦，跟住我又做唔到 gym， 然之後表姐再嚟我又做唔到 gym 啦。而家食嘢其實都唔係好規律㗎，咁今日我食嘅嘢係一個 kimbap，因為我冇時間去煮嘢食，咁我部電腦喺度啪啪啪咁係咁狂做嘢。咁啊表姐琴日喺街上買咗個，咁我今日就叮住咗就求其食咗餐咁樣。大家千祈唔好學我，即係無論生活有幾忙，大家都要 take care 好自己嘅身體。而我呢個狀況咧，我諗維持到表姐走，其實佢後日就走嘅，佢係一個快閃活動嚟，韓國3日咁樣。而家就出門去食本粥啦，大家有冇聽過？我覺得嚟咗韓國咁耐咧，咁食咁多次咧，我都唔覺得佢係超級好味㗎啦。佢啲粥係好味嘅，但係偏偏不就純粹我覺得係可以食到比較健康，冇乜煎炸同埋啲蔬菜嘅嘢。表姐今日就去咗睇演唱會，咁所以我就會食完晚餐，然之後揾間 cafe 咁樣啪啪啪。我而家出發先，因為神級肚餓。其實我一日平均係要食3餐，咁即係瞓得少之餘又食得唔好咁樣。Hello， 我而家就攞住部電腦走嚟走去。我已經好習慣咧，其實我隨身係帶住部電腦嘅。咁大學之後嘅每一個 trip 咧，其實我都有帶電腦去嘅。但係好明顯地，大家見到我呢個黑眼圈咁嚴重。
因為呢2日其實我都係瞓5個鐘左右嘅啫，眼可見而家係狀況唔穩定咁樣，個身體係會俾食到你。我係可以嗌外賣，我又見難得我仲有啲時間，我想曬一曬日光咁，心情咧係好取決於我嗰日係日光時間夠唔夠啊。如果我一起身就天黑嘅話咧，我係會唔開心嘅，即係我會覺得呢一日好似乜都冇做就已經咁快天黑。俾大家感受下韓國民居嘅感覺係點樣，大家睇下啲垃圾堆積成山咁樣。就我要去嘅就係呢一間滿足啦。其實我已經食到啲阿豬媽已經記得我係咩名㗎啦。我啱啱嗌嘢食嘅時候咧，個姨姨咧同我講我都知你要嗌啲乜嘢㗎咁樣。順口講咗佢話：啲韓文好似講得到咯喎，而家先嚟我屋企附近呢間嘢，其實係2年前嘅。咁嗰時個韓文個能力唔係特別強。開韓文啦，咁其實我屋企人嚟到韓國嘅時候咧，有一日我哋飲緊都同我反思咗下咁。佢話我覺得你講嘅韓文我哋想象之中咁得心應手。如果屋企人都咁講嘅話，即係自己都係要檢討一下。屋企人咧不嬲都好直接嘅，咁佢同我講話，我覺得你冇將韓文擺得太重要啦。呢件事係你唔知道學韓文係為咗啲乜嘢。我自己除咗廣東話，我都唔係天生識講第二種 language 嘅。我學英文嘅方式都係同大家一樣，都係死記硬背。即係有一日就覺得突然間同外國人講到嘢嘅感覺咯。所以我覺得啲係日積月累嘅嘢，唔緊要，可以慢慢嚟，但係唔好睇得太唔重要啦。韓文有啲而且確個韓文講嘢能力唔係好夠，聽係聽得明嘅，但係你叫我將啲字全部連埋一齊讀出嚟咧，又真係好難嘅。即係我聽得明差唔多70-80% 人哋講嘅嘢，但係我冇辦法表達到自己。我都同大家講話，我係俾屋企人狠狠地責罵咗一頓嘅，即係話我唔識幫手，冇嗰個主動嘅心。咁我認嘅，咁你話我係咪好嬲咧？又唔係得好嬲嘅。即場已經同佢哋講對唔住啦，我下次會做好啲嘅。屋企人去旅行都有啲摩擦嘅，處理方式咧就係我冇回擊嘅，我係唔會回擊嘅人。咁我就會講話唔緊要，唔要 sorry 咁樣。係啦，韓式拌飯，咁我嚟講已經係清淡㗎啦喺韓國。我作品就係咁樣。咁講開屋企人啦，我唔知道大家同自己屋企人關係係點咧。由細到大，我同屋企人嘅關係係好親密嘅。屋企人咧係每個性格都幾鮮明下嘅。你話係咪100%夾咧？又唔係咁講嘅。不過我會知道就係屋企人唔係你揀嘅嘛，啲嘢唔係你可以選擇嘅嘢，而冇人規定你同屋企人一定要好親昵咁樣，唔緊要嘅。如果冇呢個緣分嘅話，都冇所謂咯。路向完全唔一樣嘅時候，即係譬如職業又唔一樣，然之後身邊嘅朋友圈子都唔一樣嘅話，相處個時間係會越嚟越少嘅。每一次見面都要好珍惜啊！我已經係冇時間同屋企人嗌交㗎啦，我要爭取呢一刻，我要開心。當我都冇擺心上嘅時候，完咗呢個 trip 之後咧，我屋企人有 send 個 message 咁同我講話下次唔再鬧你㗎啦，下次再嚟咁樣。當然歡迎佢哋下次再嚟啦，我自己開心。我話冇時間唔開心，真係冇時間。我要將我啲時間擺喺開心嘅嘢度。起碼呢度嘅嘢係冇煎炸嘅成分，咁我就覺得都幾健康。其實啲人喺度，我應該覺得好怪，因為我係攞住部電話，跟住自己喺度食嘢咁，覺得好怪啊！Hello， 啱啱就嚟咗咖啡，嗌咗一個蘋果批，咁同埋一杯熱茶。今日飲 Americano，因為強迫身體得太厲害，今日想飲啲清淡啲嘅嘢。咁就要剪片啦，順便溫韓文。後一個 exam 咧係要作文嘅，通常要作文嘅話，我就會自己準備一篇大文先，咁將自己學過嘅所有生字全部塞晒入去咁樣。其實都有諗過呢個方法係咪一件正確咁樣學韓文啊？我覺得幾乎係冇可能你自己作完嗰篇文之後背翻出嚟，然之後對你嘅韓文有幾大嘅作用。另外我都有諗緊啦，幾時可以請表姐食飯咁？同大家講過咧，其實我同表姐係冇任何血緣關係嘅，咁純粹佢係我 best friend 嘅家姐。咁咁啱佢又同我啲莊友好 friend，咁大家都叫佢表姐嘅，我嘅莊友嘅共同表姐嚟嘅。一開始咧，我嚟到韓國嘅時候咧，其實嗰時個生活好拮據。我連 Olive 間咧我都係唔敢買嘅，即係我係行咗入去啦，行咗一圈啦，就覺得算啦，都係慳翻啲錢嗰個程度，就隨口同表姐講咗句其實我咁大個人都冇食過omakase。咁啊表姐突然間就講話，你有冇食過？我嚟請你食啦咁樣。咁我哋就喺韓國食咗我人生第一個omakase，因為我覺得好貴啊，即係貴得嚟我又唔捨得用咁多錢去食一餐飯，聽落去好可憐咁樣。就好記得呢件事咯，即係表姐係一個超級慷慨大方嘅，慷慨到幾乎直白咯，即係你會覺得啲人係好容易為佢着數嘅人。有一個財政就比較穩定啲啦，咁啊嚟韓國嘅話，我就可以請佢食翻omakase咁還翻呢個恩情。後半年嘅時候，有時候會煮飯俾我食添。我哋兩個唔係任何嘅親戚關係咯，佢係純粹覺得
我哋係香港人咁樣，其實係作為朋友咁樣互相照顧嘅。我諗住一陣間一邊打字，跟住每隔15分鐘就背一個 grammar 落個腦，即係你叫我一次過溫6課書嘅話，其實係好困難嘅一件事咯。所以我覺得呢個世界咧，無論有幾難嘅嘢咧，都有對策嘅，即係你只要揾啱方法嘅話咧，就可以順利解決問題㗎啦。而家去見表姐，咁佢已經去到餐廳等我㗎啦。我哋今次去嘅地方係文萊，咁呢一區有好多小酒吧，韓國年輕人嚟多啲嘅地方。안녕하세요。咁今日咧就係我同表姐嘅最後一餐，即係其實係快閃嘅，咁佢嚟呢度3日2夜咁就走㗎啦。聽日嘅夜晚10點幾就表姐就會走啦。大家一定要 follow 啊！真係因為好多資訊好仔細，天氣仲係好冬天嘅感覺，一定要食。但係咧啲嘢實在真係太辣啦。個月嘅行程都應該幾忙下，因為我星期4完成之後咧，6月就會帶東東去法國咁樣，預計6月中就會翻到香港。咁喺香港嘅話我就唔 vlog 㗎啦，大家要期待我之後嘅影片 OK。冇啊！我話點解要食 vlog 呢樣嘢？就因為冇食過任何嘢，所以佢嗌咗超多嘢食啊！我而家係超級爆炸飽，我應該食幾啖就算㗎啦。我而家已經翻到屋企啦。咁作為一個事業女強人咧，佢就而家做緊嘢。咁今日其實就應該係我見表姐嘅最後一日㗎咁樣，即係佢有自己嘅行程咁，我都唔打擾佢太多。我第一次見表姐咧就係學校嘅一個 event 嚟，我同佢講 hello 家姐咁樣。咁嗰時就係我第一次見表姐嘅。咁我 first impression 就係心諗哇，條女着到佢着全黑嘅咁樣，着到好似入台咁樣。去到後尾咁就咁啱，我想學打網球，咁啱身邊就冇人想打網球。機緣巧合地，表姐都話想打網球，咁我哋就去打網球咁。我同表姐就喺同一年嚟韓國咁樣，佢就喺韓國短暫咁樣住咗1年，跟住就淨劈低咗我喺呢度。異國冇朋友嘅時候，佢係我唯一一個喺香港嘅朋友嘅一段時間咁樣，好似兩條友相依為命咁樣。佢會喺屋企度煮一啲香港菜俾我嘅，身邊其實係學到好多嗰啲菜式嘅名啦，酸肉蒜咩啊？蒜心係蒜心係啦，我第一次食蒜心咧就係拜佢所賜嘅豬肉炒蒜心，咁後尾我都有自己煮到嘅，有啲生活技巧都係佢嗰度攞翻嚟。佢唔知去邊度抽籤啦，即係求寺廟咁樣啦，咁佢就話一個歸田咁樣，咁 OK，咁佢翻到香港，啱啱佢同我傾偈嘅時候咧，佢突然間就嘆息咗一句，佢就話：香港1年幾，我覺得自己冇乜長進咁。但其實都唔係嘅，因為我覺得好難每一刻每一秒都好多長進啊。大家好，Evan，咁今日咧終於有時間，因為成套片咧其實都冇同大家講過一啲好實在嘅嘢，咁所以大家都知道我就係原 Sam 啦。不如就同大家講下關於乳酪糖發生咩事嘅。冇錯，而家係飲緊法國仔帶過嚟嗰啲維他命 C 嘅，睇下佢個顏色係有啲恐怖嘅。呢個 brand 係我第一次飲嘅，所以就試下睇下個感覺係點樣先。前2日咧，我嘅乳酪糖就完成啦，咁樣冇錯，我就係完咗成2日㗎啦。今日係我仲未收到啲成績咧，佢要等到今個月中大概1個禮拜後先會有成績。咁作為一個讀過下晝班亦都讀過上晝班、讀過2間大學嘅夜班嘅人類咧，我究竟讀乳酪糖值唔值得咧？咁我第一間乳酪糖咧就係西江乳酪糖嘅下午部嘅，學費咧就係180萬1個學期。咁話你嚟韓國需要有一個簽證，如果你唔係 working holiday 嘅話咧，咁乳酪糖就係一個比較容易攞到嘅簽證啊。咁報名嘅時候咧，直接報2個 sem 佢就會直接俾你 D4 簽證嘅。嗰時我係讀下晝班，因為我驚自己瞓唔醒啦。但係喺我讀完頭1個 sem 之後，我就發現咧，如果我讀下晝班嘅話咧，就我成日嘅時間就冇㗎啦。咁西江乳酪糖1個 sem 咧就係10個 week，佢2個半月左右，但係你每日都係要翻學嘅。上晝班係9點到1點，然之後下晝班係1點半到5點半。成個課程裏邊係好 intensive 嘅，因為我覺得一開始如果大家有興趣嚟韓國嘅話，其實報一個全日制嘅乳酪糖咧係好過你報夜晚，因為夜晚嗰個進度係會慢好多。夜校嘅話，西江就係每個禮拜3堂，每堂係6點50分到8點40分嘅，我記得。但係老師通常都係會早少少，譬如話8點半就俾你哋離開㗎啦。日校係比夜校個時間係多好多，你諗下，其實日校已經係每日4個鐘，相比起夜校嘅話，佢就一個禮拜可能得4.5個鐘左右。首爾大學就上過夜校，佢係一個禮拜2日，星期1同星期4，每一堂係3個鐘。所以夜校個學費其實比日校再平1半左右。其實計下，為咗學韓文我都俾咗成15,000到20,000蚊左右㗎啦，咁加埋啲食宿費啊，咁 click 啦，其實好多嘢都係比你想象中貴好多咁樣。如果大家問我值唔值得嘅話咧，其實我覺得頭2個 semester 係必須嘅，因為大家如果係喺零基礎嘅狀態下過嚟嘅話，佢可以令到你更加快去融入成個韓國嘅環境節奏。至少人哋同你講嘢嘅時候，你唔會係一嚿木咁樣，同埋咁加埋夜校，其實佢係唔會俾簽證你嘅，你淨大概3級4級呢個位咧就學到嘅韓文就唔應該係淨喺書本上嘅。我嚟講一個語言咧，其實係另一個世界嚟嘅，即係佢係一個好
龐大嘅體系，你冇可能係因為透過學校單一個渠道咧就可以學晒成個語言。當然啦，好睇你讀語學堂嘅目的嘅。我覺得如果有啲同學咧，佢就同我講話，其實我嚟讀韓文就係為咗識韓國男仔㗎啦。冇錯，就係一個咁簡單純粹嘅理由。有好多學生咧，佢為咗讀過一間嘅 master degree 啦，就會讀完可能成1至6級咁之後咧，佢就會俾你去減咗 master degree 嗰個學費。咁當然我就25、26歲嚟韓國，咁一個 semester 就係讀西江語學堂嘅。咁當時其實我係都已經算係喺班上面年紀比較大嗰一陣㗎啦。咁如果你20中或者20尾嚟韓國讀語學堂嘅話，係有機會同你同學係有 age gap 嘅。咁所以你話係咪真係可以識到好多朋友咧？冇錯，識到好多朋友，但係可唔可以叫做深交持續咁樣見面咧？呢個就係另一個問題啦。坦白講，頭1級嘅時候係我學得最開心嘅，因為大家都知道啦，學語言一開始永遠接觸係最開心嘅。但基本上冇乜點溫過書，咁我唔知頭唔知路咁樣又 pass 咗。咁去到第2、3級咧嘅時候咧，就開始吃力啦。翻屋企即係靜落嚟，然之後打開本書自己喺度狂背。但係嗰種快樂咧就唔係單純咁樣學到新知識快樂，而係你真係可以慢慢地將你學到嘅嘢喺街上可以指咗出嚟。哦，我識呢粒字嗰種快樂。咁對我嚟講，去到呢個階段啦，如無意外我合格嘅話，就會去夜校嘅5級㗎啦。咁我係有計劃繼續讀埋下一個 semester 嘅。咁如果真係覺得時間唔容許嘅話，我都會繼續私補咁樣㗎，我都會繼續上網揾啲私補咁樣繼續學落去。就好似我學英文嘅時候，好清楚口語其實唔係好叻嗰堆嘅，但係我覺得語言係好神奇嗰個位，就係你當你10幾年去累積嘅時候咧，你會突然間有一個 moment 係會開竅，突然間係講到晒啲嘢出嚟。啲學語言咧，佢唔係咁樣上嘅，佢係一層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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咁上。咁語言當然有好多好灰心同埋緊張嘅 moment，但係佢係會係一瞬間某一個點裏邊，你會知道哦，以前嘅努力係冇白費過嘅。如果大家呢個 moment 其實都繼續學緊啲嘢嘅話，就唔好中途而廢啦。因為雖然呢個 moment 可能睇唔到意義，但係其實如果你知道嗰件事長期嚟講對你有好處嘅話咧，大家要堅持去做。OK，fighting！我而家就要去睇電影啦，我一陣間就要睇《穿 Prada 的惡魔2》，其實冇睇過第1集嘅，不過我上網 Google 下，大概扶咗我去睇第2集嘅，而家好開心，因為我喺香港咧，其實我係嗰啲每個禮拜都會睇電影嗰啲人嚟嘅。要去我屋企附近嗰間 MacBox 啊，咁呢個範圍咧就唔係大家想象之中市中心咁樣噶啦。間嘢咧係佢個凳係按摩椅，可以自動調節嗰個弧度，同埋佢前後咧都係冇人會睇到你做緊啲乜嘢，所以個 privacy 係勁高。我又唔中意4字咧，就會將佢變成 F 噶啦，即係好似我哋都唔中意4聲咁樣。香港咧就一定會食泡芙嘅，即係為咗健康着想，同埋就嚟要去法國，所以我就唔想訂。就嗰部機度猶豫咗好耐，買唔買雪條或者泡芙，最後我決定唔買。